記住我嘅口訣：向前露鞋底，向後露鞋底。有冇見過啲當差哥哥行路一定勾腳啊？勾腳嘅意思係咩呢？跟住去行嘅人會見到佢鞋底，向住去行嘅人都見到佢鞋底，好型？你諗多咗啦，其實都係為咗你健康。如果行路嗰陣時，你冇將鞋底露俾人睇嘅話，成隻腳掌踩落地面，地面嘅衝擊力就會傳到你膝頭哥，令到你膝頭哥容易受傷。行嗰陣，如果都冇露隻鞋底俾人睇，腳趾冇向前推，成隻腳嘅力線就會改變。力線嘅改變就係會見到好多人好似機械人咁，或者係扁平足足、O型腳，長時間係咁行嘅路，隻腳就越嚟越彎，踩上嚟就越嚟越難睇。記住我嘅口訣：向前露鞋底，向後露鞋底，行路就會變得好簡單噶啦。歡迎喺度留言，話俾我聽，你會見到啲咩腳，人哋點樣行呢？